Hello， 我叫做西奇，今次我就諗住帶埋大家一齊去旅行。雖然大家唔可以親身去到當地，但係我都會盡量令到你哋眼睛可以去下旅行。今次去邊度？就係去泰國嘅曼谷啦！嚟泰國最好啦，最方便就係咧，佢因為有 BTS 啊嘛。咁如果咧佢閂咗，即係過咗12點之後咧，你又瞓唔着，你又想周圍行咧，你只要跟住嗰個高架鐵嘅軌道，而你又知道方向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跟住條軌道去行㗎啦。泰國已經有豪大大啦，嚟到一個叫 Rain Hill 嘅地方，有龜高丸拉麵，唔係龜高丸烏冬啊！每逢去任何地方旅行咧，我都想行下酒店附近夜晚嘅街嘅原因咧，即係你去嗰個地方，你見過日頭；你夜晚食飯嘅時候，你見過夜晚嘅嗰個地方，即係我都會想睇埋佢呢個地方嘅凌晨嘅環境係點噶嘛。係咯，就係想咁啫嘛。我由頭先嗰個站行咗一個站啦，冇錯喺呢度啊。我相信呢個方向係有嘢食㗎，因為我睇咗旅遊書嘅。爽皮條街，我一個。我行到出汗啦，唔通執咗啦？喂，唔對路喎。今日咧我就揾唔到嗰間芒果糯米飯啦，旅遊書真係信唔過。Oh my god！ 我竟然喺泰國嘅一個巷仔見到深夜食堂。我一步一步咁步入呢間深夜食堂，喺度諗死啦，係咪要講日文嘅呢？因為裏邊嘅職員都係日本人嚟嘅，唯有用我有限嘅身體語言同埋英文去點餐啦。一睇個 menu， 哇！我記憶真係好似喺深夜食堂見過呢啲餸㗎，咁好快就叫咗幾樣嘢。首先嚟嘅就係飲品，呢個就係咧梅酒，呢個就係蘇打。你唔好睇支梅酒細細支好易開，我咁大力都開唔到啊，所以咪揾人幫手咯。Thank you。原來要咁樣啪啪嘅先啊！梅酒少許，蘇打少許，將佢搖勻就可以放入口噶啦。喺品嚐酒嘅同時，宵夜到啦，分別就有炸雞、玉子烏冬同埋玉子燒。裏邊仲有蛋汁㗎。我嚟泰國就好似去日本咁樣，點算？我唔想返香港。真係唔習慣咁坐咧，我已經腳痹啦。哎唷，你腳痹啊？咁我唔阻你食嘢啦。嗱，介紹翻先，呢間深夜食堂營業時間係由夜晚9點至朝頭早7點嘅，喺唐路 BTS 站天橋對落見到呢個小燈泡，照亮住呢條巷仔，裏邊呢間就係深夜食堂啦。如果香港有間咁嘅嘢，你話幾好咧？下一集我會帶大家去到購物勝地 JJ Market， 即係宅到宅。點解叫 JJ Market 啊？因為嗰度乜 J 都有得買啊嘛。嗰度地方大到好似迷宮咁啊，就連我啊都爭啲蕩失路啊！最後就梗係要支持下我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我，同將呢條片分享俾更多嘅朋友仔啦。如果有咩想同我講，俾下意見我，又或者交流下去旅行嘅心得，不妨留言下俾我啊！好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